Hello，大家好，我係 Professor Lee。新疆而家係最 hot 嘅旅遊地方，有好多人都好想知道去新疆嘅簽證問題。喺呢條片呢，我就會同大家講得非常之清楚，唔同嘅簽證嘅需求，大家一路睇落去呢就知㗎啦。不過除咗簽證之外，仲有好多嘢大家都要知㗎。Hello，大家好，我係 Professor Lee 啦。依家咧，人人都話要去新疆玩喎。嗱，不過咧，如果你唔做好攻略嘅話咧，我勸大家咧都係千祈唔好去啊。因為咧，如果你去咗之後咧，你就會後悔啦。因為如果你唔做攻略，你唔清楚晒所有嘅路線或者所有嘅配套設施嘅話咧，去咗之後咧就會好辛苦啦。嗱，你有冇聽過你啲朋友咧參加咗一個旅行團之後咧，翻嚟同你講話，哇，真係去新疆啊，辛苦到不得了啊！因為點解咧？話坐車又長啦，然後坐車又辛苦啦，食又冇啖好食啦，然後咧一日坐成7、8、9、10個鐘頭車，但係咧去景點咧淨係玩2個鐘頭喎，咁個性價比咧係真係非常之低㗎。嗱，咁如果大家真係諗住去新疆嘅話咧，咁啊必須咧就要睇一睇我嘅攻略啦，因為咧我喺9月嘅時候咧就去咗一個21天嘅南北疆非凡之旅，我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嘅經驗啦，同埋咧最重要嘅都係一個字。必須要睇我呢一個嘅攻略啦。我呢個攻略咧，其實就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去一個開開心心嘅新疆旅遊啦。第一樣嘢要考慮嘅咧，就係幾時去新疆咧係最好啦。咁啊，其實去新疆嘅日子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嗱，冬天大家一定唔會去啦，因為好凍啦。不過如果你去南疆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咧冬天嘅時候去嘅。咁啊，因為冬天嘅時候咧，我哋又係唔係雨季啦，咁啊變咗咧，你會遇到落雨嘅日子咧就會少好多啦。最好去新疆嘅季節，無論你係去南疆或者係北疆嘅話咧，都應該係6、7、8、9月啦。7、8月嘅時候咧就係暑假時候，咁咧就會好多人啦。我一家大細如果就啲細路仔放暑假嘅話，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咁我就寧願你7月頭去啦，可能會冇咁多人啦。如果大家係都要暑假去嘅時候咧，大家都會預咗個團費咧就會貴2、3成噶啦。第二樣嘢要考慮嘅咧就係你究竟有幾多時間去新疆啦。嗱，一般人去旅行嘅話咧，超過10日嘅咧都叫做幾多㗎嚇。咁啊，如果你話我得10到12日到嘅時間咧，咁可能咧你就只可以揀一係我就去北疆，一係咧我就去南疆啦。如果南北疆都去晒嘅話咧，幾乎係冇乜可能㗎。但係唔係喎，如果你話我有20日嘅時間咧，咁就可以去晒南北疆啦。嗱，第3樣嘢要考慮嘅咧就係究竟我去北疆啊，定係我去南疆啦？嗱，我想話俾大家聽，如果大家好中意大自然啊，好大嘅靚景啊，哇，雪山啊，草原啊咁咧，咁就唔使諗啦，一定就係要去北疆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好中意文化歷史我好中意咧唔同嘅風土人情，咁咧就要去南疆啦。南疆咧主要嘅民族咧都係維吾爾族嘅人，因為南疆咧比較近中亞嘅邊境，所以咧你會見到好多其實同我哋中原人嘅長相咧係差好遠嘅人啊。咁啊有啲咧直情仲係白種人嚟嘅添。咁如果你好中意文化同埋風土人情嘅話咧，咁咧就可以選擇去南疆啦。仲有一樣嘢要考慮嘅咧，就係我知道咧而家出去旅遊嘅話咧，都好多咧就係銀髮一族嘅，咁啊好多人咧隻腳咧都唔係咁好㗎，咁啊變咗咧行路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好多人咧唔清唔楚喎，book 咗一個去北疆嘅團啦，跟住咧就行到傻下，跟住翻嚟咧就好辛苦啦。咁啊，如果你好怕行路嘅話咧，咁我會建議咧你去南疆啦，因為南疆咧係好多時候咧都可以點對點就去到個景點，咁啊落車咁啊行一陣間咁就 OK 啦。去北疆就唔同啦，因為北疆嘅5A園區咧真係大到咧不得了啊！我哋入咗去之後咧，仲要坐架觀光車，而坐嗰架觀光車咧分鐘咧來回咧都要坐成2、3個鐘頭。落咗車之後，你唔好以為已經去到咯喎，落咗之後仲要行啊！咁所以咧北疆真係好大。嗱，如果唔中意坐車、唔中意行路嘅人咧，咁我相信咧南疆可能會比較適合啲啦。仲有一點非常之重要都要考慮嘅就係，如果咧我想由北疆去南疆嘅話咧，咁你要考慮你行唔行獨庫公路啦，因為咧獨庫公路咧就會慳咗好多時間啦。因為獨庫公路咧都係1、2年咧先至有嘅啫。咁啊，如果要行獨庫公路嘅話咧，團費一定會貴啲啊。因為點解啊？因為獨庫公路咧係唔準大車行㗎，最多咧都係7人車嘅啫。如果你個團係有10幾人嘅話咧，咁即係話咧我哋要租多2至3架嘅7人車，團費一定會貴咗啦。因為我哋已經係包咗2架車啊，嗱，一架大車就要環線咁樣去落南疆，另外2、3架7人車咧就係由獨庫公路。咁所以大家要預咗，如果你想去獨庫公路嘅話咧，你嘅團費係必定會貴啲㗎。其實去新疆，如果大家有去得開心嘅話，其實要考慮好多因素嘅。咁所以咧，我非常之建議咧，大家就係睇我嗱，我有2集嘅攻略片。嗱，第一集係講北疆嘅攻略而且咧入邊咧有10個 do's and don'ts 嘅。咁啊，第2集即係依家呢一集咧，就係講
點解我哋要去南疆啦？嗱，如果你真係好想去南疆嘅話咧，就必定要睇我呢一條片啊，因為咧我呢條片咧會介紹咗10個必殺嘅 tips 俾大家，大家睇完之後先至去考慮一下，究竟你去新疆嘅旅程係點樣規劃啦。不過講嚟講去咧，最重要嘅咧就係自由行啦，因為點解咧？你可以2個人就可以私家自由行啦，包一架5人嘅車，非常之自由，因為自己有自己嘅司機啦。你中意去邊度玩啊？咁啊自己去規劃啦。咁啊或者你去到嗰個景點唔好玩，即刻走啦。或者個景點好好玩，咁你又可以留多幾個鐘喎。如果唔係啊，一團30幾人啲團咧，有啲嘢咧係做唔到噶嗱。首先咧，第一就係非常早要起身啦，因為咧要趕行程嘅關係啦。有機會啊長路線嘅話咧，3點鐘整個 morning call 俾你，咁啊真係死得啦。嗱，另外咧就係因為人多嘅關係啦，咁啊30幾人啊，佢點樣可能啊可以住喺園區嗰啲特色民宿咧？因為嗰啲房啊都冇咁多嘛。咁所以如果你參加旅行團30幾人嘅話咧，咁你就只能夠咧就真係住一啲普通嘅酒店啦。咁啊普通嘅酒店咪就係普通嘅酒店咯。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國內普通嘅4星酒店嘅話，400-500蚊一晚都係嗰種嘅規格。咁啊而且咧都唔會係近園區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去完園區之後咧，又要坐多2-3個鐘頭車去到下一個城市，然之後再住酒店，其實咧就係用多咗好多時間嘅。其實咧自由行嘅好處咧就係2人已經可以成行噶啦，2人已經可以包一架車，包個司機，包個導遊。如果你話我自己一家人啊，同埋啲親戚朋友啊，咁我都有10個8個人嘅話咧，咁就好啦，因為而家咧14座位咧都有我成日講嘅1+1航空位 business class 嘅旅遊車，呢個非常之重要。新疆真係好大啊！攬埋咧坐車咧都要5個鐘頭或以上嘅。咁如果冇一架非常舒服可以俾你躺平嘅車咧，咁真係好辛苦啊！呢一點你問我去新疆係最重要嘅。係美食方面啦，自由行嘅話可以自己揀自己中意嘅美食啦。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北疆同埋南疆邊一度嘅美食係豐富啲咧？咁咧就係北疆啦。聽咗我講咁耐，其實我都係講唔晒嘅。不過大家可以俾多少時間啦，咁就去睇睇我啲片啦。自己做好咗攻略啊，咁你同你嘅家人咧亦都玩得開心啲啦，使嘅錢又冇咁多啦。我好少咧開始咧就見到我喺度講咁多嘢嘅。其實今日咧我拍呢條片咧，因為我好衷心咧咁樣去多謝中意睇我片嘅一啲 fans。我希望咧就係我自己去嘅旅遊經驗啦，同大家分享下。尤其是有啲咧好嘢同大家分享啦，或者我踩咗雷我都唔想大家踩雷噶嘛。所以大家記住啦，如果唔睇攻略嘅話，千祈唔好去新疆啊！上一集嘅新疆自由行攻略呢，我哋就 focus 咗喺北疆，同埋分享咗我21天南北疆非凡之旅嘅第1到第11天嘅精華遊。多謝睇我片嘅朋友支持，特別係住喺外國嘅中國人，特別想返去我哋中國國土，沉浸式咁樣體驗一下新疆嘅美景同埋風情。所以今集我哋就嚟講下南疆嘅攻略啦。嚟南疆玩都有10大須知。第一，簽證要求。好多人都會關心，就係去新疆究竟要申請一啲乜嘢嘅特別簽證呢？我喺呢一度咧就為大家做咗一個簽證一覽表。最簡單嘅就係持有港澳回鄉證嘅人士啦，去北疆係唔需要簽證嘅。持有外國護照嘅人士，如果要去新疆旅遊嘅話咧，就必須要申請一個 L 字嘅簽證啦。去到南疆有部分嘅地方靠近邊境，所以無論你係持有港澳回鄉證抑或係外國護照嘅話，都必須要申請一個叫做邊防證。如果你去南疆著名嘅旅遊景點，例如中國西極、塔什庫爾干縣、帕米爾高原、白沙湖、盤龍古道等等，都要申請邊防證㗎。申請邊防證可以喺南疆喀什市公安機關辦理。如果大家係自由行嘅話呢，我都會建議大家去揾你哋嘅專業旅遊設計師，幫你哋揾旅行社同你哋辦理團體簽證，咁就比較快。如果你以個人名義自由行嘅話，去申請邊防證嘅話，要出示嘅文件呢就多好多啦，亦都係麻煩好多。第二，持外國護照旅客去新疆須知。首先要申請一個 L 字嘅旅遊簽證，建議提前通過中國駐外領事館申請，必須要參加旅行團、私人定制旅行團都可以，唔允許自由行，需要提交旅行計劃行程安排，以團體形式入境旅遊。住宿登記，外國人喺新疆住宿需要喺24小時之內向當地嘅公安機關報備。如果我哋入住酒店嘅時候酒店係可以幫我哋代辦嘅。
外籍朋友建議你哋係揾專業同埋有經驗嘅旅遊設計師，再揾當地嘅正規旅行社幫你安排同埋帶你哋去新疆玩。有關去新疆玩嘅簽證需求，我製作咗一個 PDF 嘅列表，清清楚楚咁樣寫咗俾大家作為參考。大家可以喺 info box 下邊按一個連結，下載呢一份文件作為參考，希望可以幫到大家。第三，邊防地區不准影相。當我哋攞咗邊防證之後，一路向南玩南疆嘅時候，都會經過好多檢疫嘅關卡。大家記住，千祈唔可以影相啊！每去到一個檢疫嘅關卡，公安就會上車巡邏。如果佢見到你或者懷疑你嘅手機影咗相嘅話呢，佢係有權查你嘅手機，然之後刪除你手機嘅照片㗎。第四，敏感地區禁飛無人機。其實喺南疆有好多地方都非常之靠近邊境，亦都係一啲軍事用地，所以如果我哋要飛無人機嘅話呢，就要小心啲。如果我哋開機嘅時候已經有警告不能起飛，大家就千祈唔好以身試法啦。聘請當地導遊，因為去南疆玩已經非常之近邊境啦，因為要涉及好多邊防嘅問題啦，同埋一啲嘅軍事用地敏感嘅地方，我哋最好呢就係聘請一個當地嘅導遊，佢熟悉晒當地嘅文化同埋規矩。聘請專業旅遊設計師。去南疆玩，如果諗住去埋獨庫公路同埋盤龍古道嘅話，如果你係用緊架大車嘅話呢，就要租多幾架七人車啦。喺呢兩段咁崎嶇嘅路段，如果你要揾到有保險而又駕駛技術高超嘅司機，都唔係咁容易。我哋絕對唔可能係自己揾就揾到嘅。大家都聽唔少報道，呢兩段路都經常發生意外，所以呢就要預先揾專業嘅旅遊設計師同你揾一啲安全嘅司機。除咗安全駕駛嘅問題，淨係安排啲車幾時喺邊度接你，喺幾時再換返架大車，都係一件非常複雜嘅事。如果自己搞嘅話，應該都係幾難搞得到嘅。喺上一集我已經有觀眾話我21天嘅南北疆非凡之旅安排得非常之順暢，其實我真係要多謝我嘅旅遊設計師，佢真係做得非常之好，每一個細節都諗得非常周到，完全冇甩漏啊！暈車浪講到去獨庫公路同埋盤龍古道，大家都可以見到嗰啲彎真係好犀利㗎。咁如果你會暈車浪嘅話呢，我會建議你食暈浪丸，應該呢都係冇乜問題嘅。高原反應，如果你諗住去南疆嘅話呢，好多出名嘅景點呢都係喺好高嘅海拔嘅，例如咁靚嘅白沙湖就喺海拔3500以上啦，食咁靚嘅溫體牦牛就喺海拔4500嘅塔縣。大家就要作出所有預防高原反應嘅準備啦。好多人3000米都頂得到，但係4500米就真係唔講得笑啦。喺海拔3000米嘅高原，空氣嘅含氧量呢就係得返7成；喺4000米呢，空氣含氧量呢就係得返6成。所以大家都要準備抗高原反應嘅藥物同埋氧氣啊。喺片尾我都會同大家科普一下乜嘢係高原反應。香港來回喀什有直航飛機。而家如果大家只係想去南疆玩嘅話，就非常之方便啦。因為中國南方航空公司每周有一班直航嘅飛機由香港去喀什，香港直航飛喀什只需要6個鐘頭嘅時間，所以係非常慳時間嘅。當然佢都有回程由喀什飛返嚟香港嘅直航飛機啦，都係每周一班。我會建議大家如果要計劃去南疆嘅話呢，就上去佢哋南方航空嘅官網查清楚每一周嘅航班同埋佢嘅班次。南疆行程規劃及天數。而家我哋嚟睇一睇個地圖先。成個新疆呢，就以天山劃分咗北疆同埋南疆，所以呢，由獨庫公路開始，我哋都算係南疆嘅行程嘅。今次我南疆嘅行程行獨庫公路呢，就用咗3日嘅時間，但係我覺得呢4日會好少少，因為呢那拉提草原係一個5A 嘅景區，係需要用1日嘅時間去玩呢，就會比較好啲。我哋由庫車落咗去喀什之後呢，用多咗5日嘅時間玩南疆嘅行程，加埋獨庫公路嗰3日，基本上我哋玩南疆呢，就係玩咗8日嘅。其實呢9日係會好啲咁多。以上10個遊南疆嘅 tips， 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更加好規劃你嘅南疆之旅。上一集講北疆嘅全攻略就 cover 咗我由第1天到第11天嘅旅程，跟住落嚟我就會帶大家遊埋我嘅獨庫公路南疆，最後去埋西安，cover 晒第12天到第21天嘅旅程啦。今集係我嘅精華片段，如果大家想更深入咁樣去了解我第12天到第21天嘅旅程，我仲會有沉浸新疆嘅第3集同埋沉浸新疆嘅終極篇。事不宜遲，快啲跟我一齊去玩啦！喺玩之前記住 like share comment， 記住撳埋個鐘仔啊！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獨庫公路 G217 係一條一生人必定要走嘅一條公路嚟嘅。點解？因為獨庫公路係可以喺同一日裏面經歷咗4季嘅風景，從草原到雪山再到戈壁沙漠，
一幅一幅嘅百里畫廊進入眼簾。獨富公路貫穿咗天山，由北疆到南疆，除咗慳好多時間之外呢，由獨富公路都係一個3到4天嘅重點旅遊嚟㗎。喺3日嘅行程裏面，我哋除咗行獨富公路之外，我哋仲可以遊埋那拉提草原、巴音9個太陽同埋天山大峽谷。行獨富公路都有一啲攻略要注意㗎。第一，獨富公路每年嘅開放時間都唔同，係因為天氣而定，通常就係由6月到10月，而其餘嘅8個月時間呢，佢都會係封閉嘅。如果可以順利咁樣行到獨富公路，真係要夾晒天時地利人和先至得。因為如果落大雪、落大雨嘅話，條路係會封㗎；如果有落石嘅話，條路又會封；如果撞咗車嘅話，分分鐘係會塞車，塞成10幾20個鐘頭。仲未計有陣時有趕羊趕牛嘅時間，我哋都要讓下路㗎。今日咧係第12天嘅旅程啦。天公造美啊！嗱，前2日咧獨富公路咧都係封咗嘅，因為落雪嘅關係。今日開返，咁所以我哋咧咁啱係根據我哋嘅計劃行程咧，我哋係今日行獨富公路嘅北段。佢就係趟過天山山脈，由北疆去南疆嘅一條公路嚟㗎。一開始嘅時候就由獨山寺去喬爾瑪，一開始行車我哋就可以見到第一個景觀就係泥火山啦。呢一個咧就係用泥構成嘅火山，然之後旁邊咧就會見到獨山寺大峽谷啦。而獨山寺大峽谷咧係一個非常值得嚟玩嘅地方啊！我俾佢嘅景點評分咧都有8分嘅，大家可以睇翻《沉浸新疆》第2集嘅詳細介紹。好啦，我哋翻返嚟獨富公路繼續前進啦。我哋一路上山咧就越嚟越崎嶇陡峭，而且海拔咧就越嚟越高啦。前方呢度咧就係老虎口。呢一度咧我哋都要趕快少少咁樣經過，因為呢度咧經常性都有落石嘅。如果好多時候因為落石太多嘅話，獨富公路咧都會因此而被封閉㗎。一路繼續行咧，我哋就會經過天瀑。呢一個係個瀑布嚟嘅。如果夏天雨水多嘅時候咧，呢一度咧都幾壯觀嘅。但係而家因為係秋天嘅關係啦，水量就唔係咁多啦，所以而家見到個天瀑咧就係而家呢個樣啦。食完晏之後咧，我哋就繼續前進，去到天山山脈最高點雪貫天山服務中心。我哋喺呢度休息一陣。呢一度嘅海拔已經係3500米啦。我哋落咗車之後咧，動作都唔好咁大啦，因為我哋喺1小時之內咧攀升咗海拔1000米㗎。見唔見到我後邊呢一個好多彎嘅石石路，就係我哋要攀過去嘅獨富公路啦。攀過咗呢個山之後咧，就會連續一路都係落山嘅路段啦，非常之崎嶇險要，所以開車嘅時候咧都要特別注意安全，慢慢開啊。喺山脈嘅峽谷下咧，就會見到黑薩河啦，佢係貫穿咗呢個山脈。我哋一路揸條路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呢個黑薩河喺我哋嘅旁邊嘅。咁好快咧，我哋就會係去到喬爾瑪啦。修建獨富公路咧，有168位軍官，亦都係壯烈咁樣犧牲咗。喺呢度立住一個紀念碑，就係紀念呢168位軍官嘅貢獻。喬爾瑪再向西走多50幾公里啦，就嚟到唐布拉百里畫廊啦。唐布拉百里畫廊可以滿足咗你對於草原無限嘅想象。一望無邊際嘅綠色大草原中間貫穿咗黑薩河，所以令到呢度咧兩邊都有好多游牧民族嘅人喺度牧畜為生。我會勸喻大家咧，千祈一路行車嘅時候咧就唔好瞓覺啦，因為如果你瞓咗覺嘅話咧，就會失去咗沉浸於喺呢一個獨富公路，特別係喺呢個唐布拉百里畫廊一幅一幅天然嘅美景。喺唐布拉百里畫廊嘅隔離咧，就有一個叫做曼克特古道。呢一條古道咧，亦都係一個秘境嚟嘅。曼克特古道一生一定要去嘅地方，原來真係咧天山後邊嘅後花園嘅一個秘境。好少人嚟呢度嘅，因為點解咧？呢度根本就係人哋啲牧民咧個牧場嘅後欄嚟嘅。你睇後邊嗰啲羊啦、嗰啲馬啦咁樣，哇，好大自然咧！一路前方看嘅都仲係所有嘅羊咩咩喺度，哇！真係冇人嚟㗎呢個秘境。呢度好似童話世界一樣。呢度真係好靚好大，仲要叫做10里長卷。獨富公路北段景點評分係7分。玩咗1日嘅時間，然之後我哋夜晚黑咧就揸架車去到那拉提鎮就住一晚。喺園區住嘅好處咧，就係聽朝一早我哋就係可以即刻就行那拉提草原啦。好啦，我哋終於嚟到那拉提鎮，今晚嘅晚飯又係要食好嘢啊！大大的巴渣。今晚呢一餐咧就係新疆菜嚟嘅，大家睇下幾豐盛，睇落好似好多咁樣，其實大家睇清楚，大多數咧都係蔬菜嚟嘅。
比較特別啲嘅菜式咧，就有呢個蟹黃豆腐啦，有呢個小龍蝦烤包、炸駱駝奶、牛肉薄荷葉、肉醬鬆子薄餅。今晚真係食到攬住個肚，埋單都係1390蚊。今日呢個評分我係會俾4.5分佢嘅。我哋喺那拉提園區就係住呢一間烏孫杉雲居。大家睇到咧，就係我哋每一間房咧都係有一個花園，間房咧就都好大嘅。我最欣賞嘅咧就係佢有落地玻璃可以望到個花園。坐喺呢一度，其實我哋直望出去咧就係那拉提草原啦。食完一餐非常之豐富嘅早餐之後，我哋半個鐘頭就可以去到那拉提嘅園區啦。好，一如以往啦，入到大園區咧就係要坐呢啲嘅區間車或者叫做擺渡車。那拉提草原咧係一個5A 嘅景區，亦都係獨富公路必經嘅一個景點嚟嘅。我哋坐呢架觀光車咧要攀過山，大概要坐40分鐘，然之後突然之間眼前一亮，就見到非常之開闊嘅草原啊！我哋去到空中草原那拉提啦，咁我哋而家要咧行上去上邊，行到嚟呢個觀景台需要大概20分鐘嘅時間，行咗200-300級樓梯到啦。上到嚟呢度咧，基本上就係俯瞰整個那拉提草原啦。哇！呢度吸一啖空氣咧，都零舍新鮮啲嘅，而且咧風景多樣化，亦都有見到好多牛羊羊喺度走嚟走去啊！嚟呢度玩地方真係好大，我相信需要1日嘅時間，但係我哋就只係去咗空中草原就要走啦。咁有少少走馬看花嘅，所以我建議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可以嚟呢度1日，即係喺個園區度再住多1日啦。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啦，那拉提草原我係會俾7分佢嘅。食完晏晝，我哋坐多2個鐘頭車就嚟到巴音啦。巴音全名係巴音布魯克景區。話呢一度咧非常之凍，同埋好大風啊！比起那拉提草原咧就更凍嘅。我相信而家咧就係應該得返1-2度嘅啫。巴音布魯克草原亦都係一個5A 嘅景區，佢係同好似那拉提草原一樣係自然保護區，亦都係一望無邊際，有山丘啦、盆地啦、草原啦、濕地為一體嘅生態旅遊區嚟嘅。入咗去之後，我哋一樣係要坐觀光車，沿途咧都會見到同呢個那拉提草原非常相似嘅景色。嚟巴音呢一度咧，最主要都係睇2個景點，第一個咧就係天鵝湖，第二個咧就係巴音9個太陽啦。觀光車坐咗大概9個字度，就嚟到呢度天鵝湖嘅景區啦。咁我哋就一路喺呢一條嘅步道一路行，大概有10分鐘嘅時間就到達天鵝湖。哇！你睇下呢啲白鴿喺空中飛舞，體態真係非常之優美啊！咁樣一路睇落去咧，都係唔捨得走㗎。玩完呢個天鵝湖之後咧，我哋就繼續坐觀光車嚟九曲十八彎嘅觀景台。嚟呢一個九曲十八彎觀景台，我會建議大家喺黃昏嘅時候先至嚟啊，揾一個最佳嘅位置，等佢日落嘅時候，如果天朗氣清嘅話咧，就可以影到9個太陽啦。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巴音我係會俾7分佢嘅。今晚我哋入住嘅酒店呢，就係喺巴音園區隔離嘅古趙 Grand Hotel 啦。咁呢一間酒店呢，係2025年呢先至係開嘅。而且呢，離開園區只係5分鐘嘅車程。我哋租嘅呢間房呢，就係豪華大床房啦。第14天一早我哋就離開巴音古趙酒店，繼續我哋嘅南行獨富公路啦。呢條獨富公路真係千奇百怪，乜都有。喺架車攀升咗1個小時之後，天氣越嚟越凍啦，竟然喺路邊見到一架流動嘅咖啡車。唔單止係咁，仲有位哥哥喺度唱廣東歌啊！買咖啡之餘，我哋都唱返2首啊，真係非常之高興，真係冇諗過喺獨富公路啊，我哋都嚟個卡拉 OK party。Happy 完之後呢，我哋繼續我哋嘅南行獨富公路啦，行咗個零鐘頭之後呢，就嚟到最後嘅一個雪山。鐵力買提呢度咧有一條隧道，穿過呢一條隧道之後咧，我哋就好似穿越咗另外一個空間一樣，草原不見了，一座座雪山就出現喺你面前。然之後咧，我哋又由高海拔崎嶇嘅路段一路向下坡走，走到去大小龍池。呢一啲咧都係雪山嘅高山湖泊，景色壯麗。一路繼續向前駛，景色就180度改變啦。你睇下，我哋嚟到星球異域一樣啊！一片乾旱，一棵樹都冇，就同我哋北段獨富公路百里長廊嘅草原美景截然不同。再向前揸多1個鐘頭，我哋就去到天山大峽谷啦。呢一度全部都係雅丹面貌，紅色嘅石林同埋戈壁沙漠就喺呢度交匯啦。
所以話行一次獨富公路，你就可以喺同一日裏面見晒春夏秋冬同埋不同嘅景色，真係名不虛傳啊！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日咧係第14日，我哋21天嘅南北疆非凡之旅啦。嗱，今朝早咧，我哋一早咧就喺巴音出發，嗰陣時咧係-2度嘅，但係咧幾個鐘頭之後，我哋就行咗呢一個南段嘅獨富公路啦。而家咧就已經係嚟到天山嘅大峽谷。嗱，呢個大峽谷真係好靚好靚嘅。咁但係依家喺度咧，而家係20幾度噶啦，已經。哇！一路行咧就一路要除衫啊！你睇呢個大峽谷幾靚，好宏偉嘅呢個大峽谷。大家嚟到呢一個位置咧，熟口熟面啦，因為每一個人嚟到呢一個天山神秘大峽谷，呢一個咧都係必定打卡嘅位置。而家咧，我哋咧走緊嘅呢一條咧就係南天門啦。咁啊，真係咧好藍喎個天啊！咁啊，依家差唔多咧去到南天門咧，就係呢一個嘅大峽谷嘅最後嘅一個景點啦。好，我哋繼續行啦。行到嚟呢度咧就係盡頭啦，咁我哋咧就掉頭回程啦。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啦，天山神秘大峽谷我係會俾7分佢嘅。離開咗天山神秘大峽谷之後，我哋揸多個零鐘頭車，我哋就揸完晒成條獨富公路啦。用咗3日嘅時間遊歷咗人生必定要去一次嘅 G217 獨富公路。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啦，因為我哋好幸運又冇塞車，所以整條獨富公路我會係俾9分去嘅。估唔到呢個獨富公路呢，都唔係想象中咁暈浪吓，非常之輕鬆。我哋嘅南段獨富公路呢，就已經行完晒。咁我哋呢嚟到富車，我哋就租咗呢個希爾頓嘅5星級嘅酒店啦。咁啊，呢間房呢，就係又係智能房嚟嘅，又係好舒服嘅一間房啦。有個小廳，亦都係大床房，好開心啊！好少可咁早去到一個城市啦，而家我哋已經喺南疆嘅富車，我哋就嚟呢間一陽古堡餐廳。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晚黑我哋嚟咗富車，帶大家去一個叫做一陽堡壘嘅地方食晚飯啦。嗱，呢個一陽堡壘真係成個堡壘咁啊！佢嗰個設計咧係非常之豪華靚嘅。嗱，特別我最欣賞嘅咧就係呢一度呢一幅畫。你唔好以為佢係一幅普通嘅畫喎，其實咧佢真係咧係有鑲咗啲珠喺度變成嘅一幅畫嚟嘅。咁啊，而大家可以望下咧，佢後邊咧，你睇下係一條有燈嘅走廊啊，非常非常之靚啊！入邊咧仲係設計得好豪華嘅。咁啊，而家要帶大家入去睇下啦。呢度咧個餐廳真係好大㗎，好靚。呢一支酒咧就係今晚黑我哋喺呢一個俄羅斯餐廳飲嘅，叫做穆薩萊斯。呢一支酒嘅釀製方法咧已經被列入為非物質文化遺產入邊啦。佢係用葡萄釀製，不過佢係冇用酵母發酵嘅。咁啊，亦都有落呢個白鴿嘅血落去釀製。呢一種古老嘅釀酒方法咧，就喺呢度南疆嘅一啲老師傅咧先至識做嘅。而呢一支酒嘅名叫做穆薩萊斯，其實係一個形容詞嚟嘅，係形容好華麗嘅意思。淨係呢一個 decanter 就已經夠晒華麗啦。真係非常之開心啊！唔單止酒靚，個 decanter 又靚，就連個服務員咧都係好靚女啊！原來咧佢係維吾爾族人嚟嘅。佢嘅2人套餐包括咗有沙律啦、湯啦、俄羅斯嘅包啦、2份嘅牛扒、2份嘅飲品，甜品咧就係 cheesecake， 佢仲送多咗一個生果盤俾我哋添。呢一個2人套餐只需要228蚊，非常之美味。我哋仲要坐喺一間咁華麗嘅餐廳。性價比超高，我係會俾4.9評分佢嘅。食完晚飯之後，我哋都竟然仲有行程，就係去富車王府。人人都話去北疆就係睇大自然嘅風景，而嚟南疆呢，就係一個文化之旅啊！富車王府就係富車最後一個王爺居住嘅地方。富車王府係一個4A 嘅景區，喺1759年清乾隆王嘅時候，為咗表彰當時維吾爾族嘅首領鄂隊對於協助平定大小和卓叛亂嘅功績，專門派遣內地漢族嘅工匠建造而成。但係後來富車王府因為暴亂嘅關係，遭到非常大程度嘅破壞，剩翻嘅咧就只係部分嘅房屋同埋城牆。喺2004年，富車市政府投資咗1300萬元，根據咗富車王爺
達悟提買合蘇提嘅回憶，再原址建造翻呢一個庫車王府。呢一位王爺咧係第12代嘅王爺，亦都係最後嘅一個王爺。而家庫車王府就係一個博物館，呢度仲有一個小型嘅清真寺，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啦。庫車王府我係會俾6分佢嘅。喺南疆庫車竟然俾我揾到個寶藏啊！就係呢個啟能推拿料理中心，手法好正宗啊！佢哋嘅穴位啊、各樣啊都非常之好嚇。唉，這個就是始創人，呢個何潘潘，厲害厲害厲害！去到庫車嘅話，喺希爾頓酒店轉個彎就到啦。佢呢度咧就係專做健康嘅運動嘅康復啦，同埋治療，非常之厲害。嗱，呢啲都係好後生嘅治療師。哇！你哋家，哇！大家見到呢一個盒係咪好驚咧？原來呢啲叫筋膜刀喎，真係見都未見過。嗱，呢個就係嗰個刀啦。哇！咁樣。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係痛到咧不得了啊！我係忍唔到，我做咗一隻腳啊，冇辦法再做埋另外一隻腳啦。Hello， 大家好啊！第15天嘅行程啦。嗱，今日咧我哋就離開咗庫車，揸咗2個鐘頭車嚟到呢一個叫做克孜爾石窟。嗱，呢個克孜爾石窟咧係比起敦煌嘅莫高窟咧仲要早多100年嘅。咁啊，而家咧其實我哋喺呢個地方就叫做阿克蘇。由大正門去到石窟群嘅話，都要經過呢一條長廊。呢一度大概都有700米，所以大概都要行成半個鐘頭先至去到噶。克孜爾石窟又稱克孜爾千佛洞，聽到個名咧就非常之吸引啦，因為咧諗住都係可以見到一啲1700年嘅石像啦，同埋一啲嘅壁畫。咁啊，呢個克孜爾石窟建於3世紀，去到8世紀嘅時間咧就已經係逐漸衰落啦。喺呢一度嘅石窟群呢，延綿咗有成3000米，共有251個石窟，而佢哋嘅一個編號咧就去到236個石窟嘅。大家聽到之後咧，都係覺得好興奮啊！因為認為可以穿越咗時空去探索一啲1700年一啲佛教嘅色彩，亦都渴望可能可以吸取一啲千年嘅能量。我去之前咧都係咁樣諗啊，不過咧當你去咗之後咧就係非常之失望啦。呢一度編號有236個洞窟，但係佢只係開咗6個洞窟俾我哋睇啫。每一個洞窟入邊係完全冇燈，而且係非常之細嘅。入到去之後咧，就會有講解員去講解歷史啦。不過奇就係奇在入到去，其實係乜嘢都冇晒噶啦。因為咧啲佛像就可能俾人哋偷晒啦，而牆上嘅壁畫其實已經係褪晒色。反為莫高窟都仲可以隱隱約約可以見到一啲嘅壁畫。嚟克孜爾石窟就好似睇陣風咁樣，唔通就係爭咗個300年歷史就乜嘢都冇晒？所以大家如果山長水遠嚟到呢度，聽到個名係千佛洞，期望就會好高，所以失望咧亦都相對係好大啦。今日呢一個景點評分咧，我只係可以俾佢5分。好啦，今日第15日，我哋就去到南疆另外一個城市叫做阿卡蘇啊。咁就而家我哋就準備去食飯啦。真係估唔到嚟到南疆阿克蘇呢一度都會食到日本嘅和牛。呢一間叫做新火灼和牛燒肉店，今日咧我哋有一位隊友咧就係生日，所以我哋就為佢慶祝呢個生日啦。你睇下啲肉幾靚，非常之新鮮，而且種類仲好多添。新疆的確係美食天堂啊，真係咩都有得食啊！我哋啊仲叫埋一支大吟釀添啊！咁美味嘅晚餐仲要食到攬住個肚，飲埋支靚酒，都係1879蚊埋單咋。今晚呢一餐我係會俾4.9評分佢嘅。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日係第16日，我哋21天非凡之旅嘅南北疆。嗱，而家咧我哋就嚟到一個驛站，叫做大漠驛站。因為咧我哋就由琴晚嘅阿克蘇咧，就直踩6個鐘頭咧，就去到喀什啦。咁啊好快啦！我哋依家望下個表先，揸咗3個幾鐘頭車啦。咁即係3個鐘頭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喀什，就正正式式去到南疆啦。我哋嚟到喀什古城嘅福樂之家民宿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Professor Lia。嗱，見到我呢一身嘅打扮就已經知道我係嚟咗南疆嘅喀什啦。咁啊，呢一度咧，我哋嘅民宿係非常之有呢個摩洛哥風情嘅。咁我特登揀呢個民宿咧，就好似一個皇宮一樣啊。咁啊，大家着住呢啲衫，咁喺呢一個民宿嗰度
生活同埋居住。最重要嘅就係咧喺度可以影好多好靚嘅相。嗱，呢一啲嘅服裝啦、頭飾啦，如果租呢個民宿嘅話咧，都係免費㗎。咁快啲，我而家帶大家去遊覽下呢個咁靚嘅民宿先。呢一間民宿係非常之富有南疆嘅風情，老闆同埋工作人員咧都係維吾爾族人，非常之熱情。呢一度房間只係得10幾間，而且每一間咧都有唔同嘅特色。喺呢度嘅住客咧，仲可以免費租呢啲嘅民族服裝，我哋咧個個都換晒衫，影咗好多相添啊！玩完之後咧，我哋就要遊喀什古城啦。喀什古城係位於新疆維吾爾自治區喀什市中心嘅一個歷史文化名城。大家如果俯瞰整個喀什古城咧，就好似迷宮一樣。喺呢一度咧，保存咗獨特維吾爾居民同埋濃厚伊斯蘭嘅風情而命名嘅，係中國唯一一個伊斯蘭風情迷宮式嘅城市街區。喀什古城係中國最具西域風情嘅千年古城，佢擁有2100年嘅歷史，係古絲綢之路上面最重要嘅一個樞紐，亦都係研究古西域城市嘅活化石。Hello， 大家好，我哋終於咧就嚟到喀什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喀什古城入邊啊，我哋就搭咗成6-7個鐘頭車，咁好肚餓，而家4點幾鐘，咁我哋就揾咗一間咧食呢個便餐嘅，咁其實佢係西餐嚟嘅，咁要試下呢度啲西餐啦，咁於是我哋就嚟咗呢一間叫做野風嘅店，好細間嘅啫，我哋10個人咧已經係包晒全場啦已經。哇，真係喜出望外喎！因為點解呢？當然呢，就有一個帥哥他帥哥呢，他呢就是這個店的老闆，而且他也是主廚，是嗎？對，是的。那你的廚藝在哪裡學的呢？在新西蘭。哇，他在新西蘭學了，所以呢，我們剛吃完呢，就真的非常有那個外國的味道，就一點那個本土的味道都沒有。你帶我們去參觀你的店好嗎？好的。呢度呢仲會有好多 Hello， 那你們都是他的熟客嗎？對。誰生日啊？今天？誰生日？你呀？你生日啊？那 Happy Birthday 我們進去一下咯。我哋叫咗呢個非常新鮮嘅田園沙律。嗱，呢一個 yogurt 非常之美味，尤其是個無花果特別新鮮。睇下呢一個咁靚嘅海鮮湯，其實係冬陰功嚟㗎。呢一個咧係小食拼盤，有德國腸啦、炸雞翼啦、新疆螺同埋薯角。呢一個係非常之美味嘅牛肉芝士 pizza。仲有嘅就係慢煮牛扒，水準非常之高。當然少不了就係我嘅至愛 latte 啦。仲有嘅就係殺死人嘅西多士雪糕，都忍唔住叫咗嚟食啊！今餐食西餐，煥然一新，非常之好味，埋單係1350蚊。我係會俾4.7評分佢嘅。呢條街好有特色啊，有爺爺泡嘅茶啦。呢條應該呢就係古城嘅美食一條街啦。見到又有等將來啊，啲名幾特別啊。呢度好靚喎，佢有好多文創嘅嘢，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喀什古城嘅正門啦。好啦，而家我哋就嚟到喀什呢一個清真寺。入到嚟呢度咧，見到喀什古城嘅圖啊，原來喀什古城咧係分開東同埋西嘅。咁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喺呢一度。剛剛晏晝食飯咧就喺呢度啦。咁我哋影相嗰度咧就係喺西邊呢一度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將西邊嘅喀什古城玩完之後，我哋行過對面就行到去東邊，就係叫做漢巴澤，就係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我哋喺東邊嘅喀什玩完之後呢，我哋9點鐘就會去睇一個又見喀什嘅表演啦。艾提賈爾清真寺係新疆最大嘅一個清真寺，亦都係中亞最有影響力嘅3大清真寺之一。喺明代嘅時候呢，就已經係興建咗噶啦。呢一度原本係征服中亞嘅阿拉伯大將屈地波爾本穆斯林留低俾伊斯蘭傳教士嘅墓地嚟嘅。公元1442年，喀什王就首先將呢一度建成咗清真寺啦。嚟呢一個清真寺大概需要嘅時間係個零鐘頭到，又係景點評分嘅時候啦，我係會俾6分佢嘅。嗱，我哋咧就嚟咗喀什嘅清真寺啦，剛剛就入去行咗個圈咁，而家咧其實係已經係晚上嘅8點幾啦。咁我哋咧仲裏面天黑喎，因為呢度咧記唔記得啊？呢度有3個鐘頭嘅時差嘅，咁所以呢度可能係10點鐘咧先至係夜晚黑嚟噶。行完呢一個清真寺出翻嚟呢一個廣場，其實都幾大嘅。而家咧我哋就要過去對面東部嘅喀什古城啦。嗱，遠處漢巴澤
就係市集啦，東區嘅市集。哇！呢度真係熱鬧到呢，就係嘢食嘅一條街嚟嘅，就好多人，好嘈好嘈啊！咁啊，基本上呢，就係嚟掃下街啊咁樣啦。哇！呢啲真係誇張啊，成隻羊嗱，不停用羊做嘅食品啊，呢度羊羔啦、羊奶啦、羊糖啦。大家有冇見過咁大隻鑊喺度炒飯呢？冇啊咧，犀唔犀利啊？啊，呢個仲犀利，你睇呢條 keyboard 長度。哇！你睇呢啲，喂，佢呢啲鑊真係有咁大，得咁大喎，梅花，哇玫瑰花鴿子湯喎，犀利啊！用玫瑰花燉呢一個白鴿喎，幾特別。黃昏嘅古城開咗燈呢，就係另外一番嘅風味。而家我哋呢，就準備要去睇遇見黑十嘅表演啦。我哋今晚呢，就係嚟呢一度睇表演啦。嗱，呢一個表演呢，就係春晚嘅時候呢，都係同一個表演嚟嘅。遇見喀什呢一個表演點解可以喺春晚嗰度演出呢？呢一個係新疆維吾爾族去保存同埋傳承十二木卡姆嘅傳說故事嚟嘅。咁佢係分為時空之門啦、疏勒古城、絲路明珠、岳雲劇場4個空間，通過唔同空間嘅轉移，為觀眾帶嚟咗移步換景嘅沉浸式體驗。十二木卡姆係維吾爾族大型傳統古典音樂，喺2005年入選咗聯合國世界非物質文化遺產名錄。十二木卡姆至今仍然會喺一啲嘅慶節啦、婚禮嘅場合都度傳承。大家睇到剛剛嘅精彩片段，都係嘆為觀止。無論係視覺同埋動感同埋互動方面，我哋都係非常之滿足。又係節目評分嘅時候啦，遇見喀什我係會俾8分佢嘅。Hello， 大家好啊！今日係我哋第17日嘅行程啦。嗱，而家我喺邊度呢？而家我哋就喺喀什嘅移民局出邊啊。因為點解呢？因為由今日同埋未來嗰2天呢，我哋去嘅地方都要攞邊防證嘅。因為呢，我哋今日要去西極，即係中國最西嘅邊境嘅地區。咁呢，但係呢，我俾個貼士大家喎。嗱，呢一度移民局呢，就朝頭早10點半開門嘅。咁我哋10點半嚟到呢，梗係太遲啦已經，因為喺我哋前邊呢已經有一團人喺度，所以呢，我哋而家等咗成差唔多9個字啊，都未曾輪到我哋。所以呢，俾個貼士大家，如果要嚟攞邊防證嘅話，10點鐘嚟排隊，等佢一開門嘅時候，第一個攞籌，咁我哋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啦。因為我哋今日去西極嘅話呢，單程去都要3個半鐘，雙程7個鐘，玩2個鐘，中間休息一陣，即係10個鐘頭嘅來回。而家11點鐘我哋都仲未出發，咁你話啦，我哋攞到個邊防證之後啊，回程翻嚟喀什市嘅話，咁就夜晚黑12點啦，仲要咁夜都唔知有冇飯食添啊！咁所以呢，大家醒目啲啦，下次嚟千祈唔好10點半先到啊。Hello， 大家好啊！我哋都幾番嘅轉接啊，終於嚟到中國最後一縷陽光西極啦。嗱，呢個呢就係個門票啦，咁啊40蚊門票嘅啫。呢個園區要行上去嘅話呢，就要40分鐘啊！呢度3000海拔，行上去40分鐘都有啲吃力嘅。咁啊，坐呢啲吉普車嘅話呢，160蚊一個人啊，坐呢架嘢啦。哇，戴晒頭盔啊！坐呢啲越野車其實大概5分鐘到呢就到頂噶啦。不過呢條路呢，全部都係石仔，而且非常之彎。揸車嗰個師傅呢，就簡直係當格林披治一樣啊！一路揸嘅時候呢，啲沙同埋石係咁彈落塊面度，所以大家都記住要戴口罩啊！之後呢，我哋就都要步行少少啊！而家呢係5點50分啊，就要排個隊嚟影呢一個中國西極啦，嚟！跟住我哋就要行上去呢個西極嘅石碑啦。嗱，呢一度咧都有成100幾級嘅梯級噶，加上呢一度係海拔3000幾米啊，而且咧亦都係好大風好乾，大家都係慢慢行啊，如果唔係都幾喘氣嘅。終於上到嚟呢一個石碑啦，上到嚟呢度有一個好莫名嘅感動啊！大家見到我呢個樣好似以為落緊雪咁，不過你都唔好講笑真係好凍下嘅。咁大家上到嚟咧真係要小心啲，慢慢行，因為都成3000海拔嘅。不過好值得嚟下呢個中國最後嘅一個陽光啊！大家望到咧嗰度遠處我嘅手指指嗰度咧就係吉爾吉斯坦啊！
啦，就係咧同呢個中國接壤嘅一個國家。嚟呢一個西極，好似長途跋涉嚟到呢度，只係得一個景點，但係感覺係好特別嘅，有一種身為中國人感到驕傲嘅感覺，同埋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我自己個人咧就非常之中意啦，所以我會俾呢一度嘅景點評分呢係8分。今日好長嘅車程，因為我哋去咗西極，咁而家咧好夜啦，已經11點9個字先至翻嚟喀什。咁啊嚟到呢一間呢叫做海爾巴格咧，就係食晚飯。呢一間係一間裝修得非常之靚嘅西域風情餐廳。而家已經係深夜12點啦，咁我哋咧都係當宵夜食啫。呢度係食新疆菜嘅，所以我哋就點咗一個大盤雞啦，沙蔥炒蛋，一啲青菜同埋雞蛋湯麵。今日埋單非常平，只係381蚊啫。好快食完宵夜就嗱嗱聲要翻去瞓覺，準備明天嘅行程啦。Hello， 大家好啊！嗱，我哋呢個21日非凡之旅嘅新疆遊呢，就係已經接近尾聲啦。嗱，今日呢，就已經係第18日啦。咁我哋就由喀什嚟咗南疆之後呢，我哋琴日就去咗西極，然後我哋呢，今日呢，就一路向南，係西南嗰邊走啊。咁啊就會經過啦呢個叫做中巴友誼公路。路經呢一度呢，就叫做黑洲冰川公園，係一個4A 嘅公園，但係我哋嘅行程係冇嘅。不過既然經過啦，就嚟打返張卡啦。呢個紅山就係隔離有條蓋茲河。我哋嚟呢度呢，其實就係做一個休息站嘅啫。咁我哋一路向南行嘅時候呢，都會見到呢個紅山大峽谷呢，就係一個連綿嘅山脈嚟嘅。我哋而家嚟到白沙湖啦。我呢個景區呢，人就真係多喎，真係一個遊客區咯喎。好啦，我哋而家過去個白沙灘呢，就要過呢條星空隧道。係咪覺得好魔幻呢？喺度打張卡都真係幾靚嘅。白沙湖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景點啦，所以人呢就係相當之多嘅。咁啊玩呢度嘅攻略呢，就係千祈唔好呢一開始就圍住嗰個白沙湖個牌喺度打卡啦。其實呢度呢係好大噶，如果我哋呢沿住呢一條木橋一路向前行嘅話呢，係會有另外一番嘅風景噶。因為我哋留喺呢一度嘅時間唔係好長，可能係個零鐘頭嘅啫。咁如果你掛住排隊打卡嘅話呢，就去唔到我將會帶大家去嘅一個非常好玩嘅地方啦。我哋只需要一路跟住個步道行去前邊呢，就會見到有一堆嘅牦牛係可以俾你影相用嘅。咁而且呢，嗰啲牦牛啊仲好靚添啊！嗱，我而家咧就騎上咗隻牦牛嗰度啦，咁啊30蚊騎下。好啦，嗱嚟到呢度咧就隻牦牛啊會落水添喎。嚟白沙湖呢一度，除咗風景真係非常非常咁靚之外，最好玩嘅呢就係騎呢啲牦牛，打咗啲卡，影咗啲咁靚嘅相啊！喺呢個景點評分方面呢，我會俾呢度9分啊！喺呢個白沙湖，我哋有好多隊友呢都冇影到呢個牦牛，所以呢都有啲失落啊！1個鐘頭之後，我哋就會去到另外一個雪山湖泊，我就希望嗰度都有牦牛俾大家再影過啦。呢度係卡拉庫勒湖，海拔3600米。面積約10平方公里，係新疆境內海拔最高嘅湖泊之一，亦都係東帕米爾高原最大嘅天然湖泊。佢除咗有湛藍色嘅湖水之外，最重要嘅佢就係喺冰川之父慕士塔格峰嘅腳下，連綿嘅雪峰倒映在湛藍嘅湖泊上面，真係非常之美麗，非常之壯觀啊！喺呢一度就冇牦牛啦，不過更好嘅就係有咁靚嘅馬。我哋啲隊友都急不及待，快啲租返呢啲馬嚟騎下啦！絕美嘅靚景，仲要遇着咁好嘅天氣，我哋真係幸運啦！哇！呢一度啲 energy 真係好到呢，我真係完全唔想走啊！呢一個卡拉庫勒湖，我都係會俾9分佢啊！我哋而家嚟睇睇個地圖先。我哋玩完卡拉庫里湖之後呢，我哋就再坐多1個鐘頭車，就會去到塔什庫爾干縣，簡稱咧係塔縣。嗱，呢一度咧海拔已經係4200米噶啦。我哋先 check in 咗呢個東尋文化酒店。咁啊，呢一間咧就係我哋住嘅房啦。咁啊，大家要記住，如果去高原嘅地方租嘅房間，必須要佢係自動有彌漫式嘅氧氣提供嘅。
喺呢一度我一落車，其實個心咧都有啲頂頂地，所以咧都即刻要食呢一個高原藥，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忽視啊！嗱，呢一個房間咧非常之靚啊，非常之寬敞啦，全智能嘅，亦都係有彌漫式氧氣提供。不但如此，大家睇下個 lobby， 佢仲養咗2隻小羊仔任我哋玩添。晚餐我哋喺酒店對面嘅米爾牦牛火鍋，我哋新疆之旅美食真係一浪接一浪啊！喺海拔4200米塔縣竟然可以揾到溫體牦牛火鍋。我問個服務員一份牦牛有幾多，佢話6兩，咁我覺得唔係好多啊，所以我哋10個人就叫咗10隻牦牛啦。當堂嚇到個服務員傻咗，都唔想賣俾我啊，因為點解呢？因為我食晒人哋成間鋪頭嘅牦牛啦。真係唔講得笑，從來都冇食過咁靚嘅溫體牦牛啊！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塔縣嘅話，一定要自由行啊，必定要嚟呢一間米爾牦牛火鍋。今餐食得咁誇張，都係1650蚊啊！性價比真係相當之高啊！我會係俾4.9評分佢嘅。食完晚飯之後9點鐘我哋返酒店，有民族嘅表演。南疆塔縣嘅主體民族係塔吉克族人，佢哋係中國唯一一個原生白種人嘅民族。佢哋係屬於歐羅巴人種，語言屬於伊朗語族。去旅遊真係長好多知識嘅，每一次我去唔同嘅少數民族，都會學到佢哋嘅民族風情，係非常之值得㗎。第19天嘅行程就係我哋南疆嘅重頭戲盤龍古道啦。喺塔縣食完早餐，我哋就即刻出發啦，大概揸1個鐘頭車咧，就去到盤龍古道啦。喺我未開始介紹呢一個中國第一彎路盤龍古道之前，我就想大家先睇一睇我哋呢一個航拍嘅片段。一條令人唞唔到氣嘅巨龍伏臥咗喺帕米爾高原上，假到好似真咁樣，亦都真到好似假咁樣。如果你唔係真係親身嚟過嘅話，你一定覺得呢一個係 AI 圖嚟嘅。盤龍古道位於南疆塔什庫爾干縣，簡稱塔縣嘅雅什鄉。佢係一條喺帕米爾高原貫穿昆崙山脈嘅一條古道。以前呢，佢都唔係咁紅嘅，但係經過修葺咗之後呢，而家就變成一條網紅嘅打卡彎路啦。盤龍古道全長36公里，共有639個 S 彎 U 型嘅彎，又彎又上又落，非常之險要。而且由短短半個鐘頭之內，由海拔3100米攀升到4200米，近年就成為咗所有嚟南疆必定要嚟嘅一個景點。而喺呢條古道嘅入口處，仲有一個打卡語：今日走過了人生所有嘅彎路，從此人生盡是坦途。大家想唔想同我一齊去行下呢條盤龍古道呢？我哋而家已經進入盤龍古道嘅範圍啦。嗱，前邊呢就係昆崙山啦。行盤龍古道呢，亦都係要轉7人車嘅。咁所以如果要行盤龍古道嘅話，個團費又會貴啲啦。而家呢，越上越車啦。嚟到呢度昆崙山，如果我唔戴口罩嘅話呢，真係吹到不得了啊！嗱，呢度望到啦嚇，佢連續下坡20公里，高原缺氧啊，注意休息，海拔4216米啊！嗱，呢度咧就會連續下坡20公里，其實就係攀過昆崙山，咁咧就會經過大盤龍，然之後小盤龍，咁就行完呢條盤龍古道啦。嗱，大家睇下啦，呢度下底咧就係大盤龍啦，哇 ，OK。嗱，而家咧就嚟到叫做小盤龍嘅觀景台啦，咁啊睇下睇啲咩嘅小盤龍。嗱，呢度後邊咧就係小盤龍啦，我哋頭先咧就係喺4200米咧，跟住咧就揸咗架車，就係咁喺度見唔見到啊？嗰度2Z 咁樣，係咁行落嚟啦，咁啊好興奮啊，幾好玩啊！其實咧大家食咗啲藥啊，噴下氧氣嘅話咧，就唔會有呢個高原反應噶啦，亦都唔會暈浪噶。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個司機揸得好啊 ，OK 噶啦。哇！人生一定要嚟嘅一條盤龍古道啊！盤龍古道景點評分唔使講嘢，一定係有9分啊！我哋今日玩完盤龍古道之後呢，我哋就會揸翻架車翻去喀什啦。喺盤龍古道同塔縣嘅中間就會經過班迪爾南湖。大家唔好以為呢一個係一個高原湖泊，其實佢係一個人工水庫嚟嘅，海拔3050米。
班迪爾南湖因為佢嘅湖水含有高濃度嘅礦物質，所以咧佢長年都係呈現好深嘅深藍色。但係呢一個人工湖面積唔係好大，只有3平方公里，所以咧我哋都係停喺度打返張卡，咁就走啦。我哋返去塔縣東尋文化酒店攞返啲行李，跟住食個晏，我哋就要返去喀什啦。我哋就嚟呢間巴基斯坦美食啊！哇，真係今次南北疆啊，乜嘢美食都要試下。老闆介紹我哋食人氣套餐，裏邊有卡拉奇寶藏牦牛肉、馬沙拉奶油雞塊、巴鐵炭烤肉串、檸檬香草烤魚、巴基斯坦薄餅、生果拼盤同埋炒麵。呢個套餐536蚊，相當之抵食，味道都還可以，但係乾咗啲，我會俾3.8評分佢。食完晏我哋嗱嗱聲就要返去喀什啦，因為開車都差不多要開成5-6個鐘頭。我哋入住喀什機場附近嘅格林東方酒店，豪華大床房都係400零蚊一晚。聽朝晨早7點鐘我哋就要搭飛機去西安啦。我哋嘅5天非常南疆就此結束啦。明天去完西安之後我哋就會圓滿咁樣結束我哋21天嘅絲綢之路啦。西安古都長安有非常之悠久嘅歷史，亦都係絲綢之路嘅起點。以前叫做長安，係13朝嘅古都，去到唐朝嘅時候亦都係盛極一時。今日為咗穿越同埋塑造當時盛極一時嘅長安，大家見到嘅就係大唐不夜城啦。喺呢一度，逢係週末同埋過時過節，大家都會着住漢服喺呢一個不夜城度穿梭，真係非常之有穿越嘅感覺。西安嘅著名景點當然就係秦始皇陵同埋兵馬俑啦。今次其實我哋主要係遊南北疆，只不過我哋由南疆返去香港嘅時候，喺西安停30個鐘頭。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哋只係睇咗兵馬俑同埋西安千古情。喺大唐不夜城住一晚之後，第2日就搭飛機返香港啦。哇，一口氣差不多用咗1個鐘頭嘅時間，同大家分享咗我第2集嘅南疆攻略啦。大家記住睇埋我第1集嘅北疆攻略啊！喺呢度同大家預告一下，我下次同大家見面就係會同大家介紹四川同埋重慶啦。多謝大家一直對我嘅支持，我係 Professor Lee， 下一集見啦，拜拜。高山症或者係高原反應，簡稱高反，係指人體去到某一個海拔嘅時候，身體會出現嘅一啲反應，例如頭暈、頭痛、作嘔、失眠、冇胃口，嚴重者可以休克。呢啲嘅症狀最主要係因為喺高海拔空氣嘅含氧量比較低，俗稱係缺氧。以海拔3000米嘅高山為例，山頂嘅氧氣含量只係得平時平地嘅7成左右，冇人會知道自己去到海拔幾多米先至會產生高原反應。因此高原反應對於每一個人嚟講都有所不同。好多人去到海拔2000米就已經有高原反應，當然高原反應亦都會分輕同埋重。不過大家千祈唔好逞強，亦都唔好死頂，絕對唔會話有邊個可以喺高海拔冇高原反應就會叻啲。去旅行最緊要就係開心同埋小心，千祈唔好睇小高原反應。我舊年去青藏高原，平均都係3500米左右。我哋一行24人，有超過一半嘅人每一晚都要入醫院吸氧氣。所以喺呢度我都要呼籲大家出去玩，最緊要都係安全，千祈唔好睇小高原反應。最後，如果你有患上以下嘅疾病，我就會強烈建議你最好唔好去高海拔嘅地區旅遊啦。心臟衰弱嘅人士不適宜去高原地方。心臟弱、有血壓高、有嚴重心律不正、有心臟病嘅人士不適宜。有慢性阻塞性肺病嘅人都不適宜。又或者你知道自己肺比較弱嘅人士，亦都不適宜。如果你咁啱患上感冒嘅時候，你亦都係高危嘅一群，所以更加要特別小心。以上嘅人群千祈唔好勉強自己去一啲高山嘅地方遊玩啦。講到嚟呢度，如果大家有任何健康嘅疑問，我會呼籲大家去揾你嘅家庭醫生諮詢。